我形容下似食緊咩咧？似食緊唔甜嘅棉花糖啦。咁啊學校好，面積固之然就比較大啦，係咪？嗱，啲同學仔喺度上課，佢就有足球場㗎。支付宝来支付哦有这么个功能。哦比如说，它有马来西亚的，是吧？哦有其他国家的，但是他们的那个微信在我们大陆呢，它是支付不了，受限的嘛。对对吧？但是支付宝它是属于一个全球的一个支付业务，所以说我们公司呢做这个目的就是指引外国友人来通過支付寶，通過支付寶給到商家，啊就這麼個意思。好，仲有椰撻，3個蛋撻，3個椰撻，跟住要半斤雞仔餅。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人民中路啊。咁啊話説大概半個月之前到啦，我曾經嚟過呢度一次，當時咧就講過話喺呢度附近咧有一間餐廳食牛三星湯係好好食嘅，咁啊仲有牛水骨，咁啊今日咧就一於過去試下啦。而家8點11分，係啊，就係容易發啦。咁喺我左手邊咧就係眼鏡城啦，同埋廣州日報社啊。咁啊，我哋要去嗰個餐廳咧就位於詩書路嘅。咁佢哋係朝頭早8點鐘開門，除咗牛三星以外咧，佢哋嘅牛水骨都係好好味嘅。咁啊，唔知今日會唔會賣晒？哇！不過而家啱啱過8點，應該冇咁快賣晒嘅。嗱，容易發喺對面啦，我見到應該有嘢食㗎啦。但係重點咧，我想講下前邊呢度。呢度咧咪廣州日報以前嘅登報紙嘅地方嘅，大家估唔估到依家變咗咩？變咗呢一個牌子送菜嘅地方啊！咧嗱，上面仲寫住廣報兩個字啊。咁我之前都講過啦，佢哋冇喺度印刷都唔知幾多年㗎啦嚇，有冇20年啊？唔出奇嘅。但係而家咧將個場地租咗出去，配送嗰啲蔬菜啊。嗰啲水果啊、牛奶咁嘅地方咯，就係租咗出去嘅。呢對面咧就係容易發牛雜店。咁睇下過馬路先。哇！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價錢唔平啦，40蚊一碗。咁不過咧份量都幾多㗎啦，好多㗎。我唔記得係咪第一次食牛骨髓啦。睇下份量先啦。每日咧限量發售，我諗我應該第一碗吧。牛骨髓就係咁嘅，咁睇個形狀啊似牛腸㗎，即係食牛雜嗰啲牛腸啦。我形容下似食緊咩咧？似食緊唔甜嘅棉花糖啦。咁同埋佢應該索唔到啲汁嘅，呢種食物應該索唔到啲汁嘅，反而個湯底啲味啊好勁、好濃、好嘢味。牛骨髓咧就軟嘅、腍嘅，跟住湯底咧就有少少辛辣味嘅。我下邊呢度仲有鹹酸嘅噃。果然係一種好特別嘅食物啊！睇上去咧同我以前食過嘅更幼啊！嗱，當你食一條牛骨髓之後咧，再飲啖湯，酸酸甜甜，咁份量都真係唔少。我以為得寥寥幾條啦，下邊反而個鹹酸咧就真係寥寥幾條嘅。嗱，好啦，我食完啦，但係咧我係未飽嘅。咁大家睇見個份量都知啦。早知要個牛三星加麵啦嚇。點講咧？好唔好食啊？好特別咯，只能講就係唔可以講話唔好食嘅。第啲地方揾唔到咯，同埋其實你唔好睇佢咁細碗，裏邊係好多好多，食到後段咧都覺得幾流嘅。咁好彩下邊佢有嗰啲鹹酸墊住啦嚇。咁如果觀眾喜歡食牛骨髓嘅，可以翻嚟試下嘅。不過我更推薦佢哋嘅牛三星咯，同埋喺餐廳裏邊咧有一種好濃嘅藥材味嘅，即係嗰種煮湯底嗰種藥材味咧。好香嘅。好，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會過翻光復路嗰邊嘅，係因應我哋觀眾嘅要求，
我哋去光良里拍攝啊！出發所在位置就係絲書路啦，前面打橫呢條路咧就大新路，我哋喺呢度往右轉，往上下九嗰個方向過去嘅。喺大德路呢度咧，好多呢種零件、五金零件嘅批發嘅鋪頭嘅，而家未夠9點就未開門。不過以前就多啫，而家感覺上咧都日漸式微㗎啦。咁啊，佢哋除咗零售咧，就仲有批發嘅，做咗好多年嗰種咯，嗬。但係我記得以前對面啊都仲有好多間，好多間。而家咧買少見少啊，呢度仲要圍蔽住添。經過不遠咧，我哋嚟到上九路啦。咁咧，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就喺呢度。不過咧，呢個係27號，觀眾要揾嘅係24號。咁啊，再往前行少少，應該就到得到㗎啦。咁之前喺廣交會5.1節之前咧，咪曾經拍攝過呢度嘅酒店價格嘅。時至今日，酒店價格又點咧？又睇下啦，不如我哋又係睇翻呢個城市便捷酒店啊！上次睇好似300幾蚊㗎嘛，而家咧就變成257蚊啦，咁啊平咗成100蚊喎。咁我哋咧就會喺光復路呢度轉過去嘅，喺呢度轉過去。光復中路前邊往左轉，咁就應該到得到嘅。冇錯啦，經過不遠咧，我哋又揾到啦。哇，個入口好窄喎嚇！等我入去睇下先。觀眾要揾嘅咧係24號，呢一種咧就唔似越秀區嗰啲橫街窄巷啦，係嘛？呢啲咧即係汽車係入唔得到嘅。咁啊24號，等我睇下喺邊先啦嚇。大多數咧都係呢種木嘅窗嚟嘅喎，呢度係2號。咁啊隔離呢度咧仲有個趟木籠屋添，裏邊係有人住嘅。咁啊24號我估應該係右手邊啦。咁啊，因為我已經嚟到6號，再往前行少少啦。咁啊睇下上邊啲屋啊，呢度啊停咗好多單車啦嚇，係有人住嘅。咁啊除咗水渠改過之外咧，我相信都係保留住好多以前嘅味道啊。應該變化不是太大。幾步我揾到14號，但係問題係嚟啦，呢度咧突然間變成係明謙里27號。咁我哋就喺附近兜下先啦。咁再嚟咧，呢度係咁樣穿過去就有洗手間嘅喎嚇。我哋喺呢度轉下，睇下揾唔揾到。呢度過去又會見到啲咩咧？我哋行下先啦嚇。有啲屋係外牆冇翻新過嘅，嗱換咗個門嘅啫。咁有啲咧外牆就翻新過嘅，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有啲前邊仲搭緊棚喺度整緊添。呢度咧都仲係明謙里25號。係喎，我兜咗個圈，全部都係明謙里喎。咁或者我行過去洗手間嗰邊睇下，或者喺前邊唔知揾唔揾到咧，行下先啦嚇。咁啊好在呢啲路咧就唔算話要行好多路嘅。呢度係叫做恩竹里10號。每條路咧變化好大嘅。大家再睇下前面呢間屋有啲歷史喎嚇，呢度仲係明謙里。咁另外咧，我哋入到嚟呢度呢一段時間啊，發現啊地下仲係呢種青石磚嘅，有改造過，但係冇磨平嗰種咯。再行就已經翻出去光復中路咯喎。我哋行翻出去光復中路先，睇怕可能未必喺嗰個口，或者再前一個口再行先。嗱話咁快咧，我哋又翻出嚟光復中路啦嚇。咁重新嚟過啦嚇。明謙里前邊咧就已經翻到去上九路㗎啦。啱先我哋應該喺前邊嗰度入嘅，睇下揾唔揾到啦。嗱喺呢個角度入去睇見咧，仲有梅麥士堂當鋪舊址，即係換言之咧，以前呢度係一個當鋪嚟嘅嚇。我哋重新行過。咁今次我嘗試下往左轉，就唔好往右轉，睇下揾唔揾到。咁盡量揾啦嚇。咁會唔會又喺呢度過去咧？嗱，啱先咧我就嚟到呢度啦，我哋喺呢度往左轉，即係洗手間嗰幾個字嗰度咧，過去睇睇佢。哇！就喺兩間屋中間喎，真係犀利。
睇先。地圖上邊咧係有27號嘅，咁我想咁樣，我盡量揾到27號先。呢度有揾到19號喎。咁好，我哋唔死心嘅我咧，繼續行啊嚇。呢度係安良里21號啦，安良里21號，再兜下先。好，再嚟已經差唔多見到曙光啦。呢度係13號，呢度係18號。再嚟，我哋喺呢度咧係見到23號嘅。會唔會佢哋嘅門牌咧係嗱？呢度22，呢度23，冇錯啦嚇。呢度就係24號啦。外牆翻新過㗎噃。佢係一棟應該係2層樓，但係有天棚嘅建築物嚟嘅。咁啊，外牆翻新過嘅嚇，到門仲虛掩住添。咁應該係出租咗㗎。2樓係有人住，因為我見到有晾衫。咁啊，門口擺住部共享單車啦。換個角度睇下，嗱就係咁樣樣啦。外牆翻新過嘅，電箱啊各種全部肯定整過啦。咁然之後，右邊26號呢度仲企理啲喎嚇。喺呢個角度睇埋去咧，原來天棚上邊都好似正嘅。咁啊，電線啊肯定係走嚟走去啦，呢啲都好正常噶啦。基本上就係咁啦。好啦，相信可以滿足到觀眾嘅願望啦。咁如果有觀眾又想話有你想拍嘅地方咧，可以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嘅。接落嚟呢個環節，我想過去豪畔街嗰邊行下嘅。既然都咁啱嚟到啦，咁啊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因為我咧係有個港澳通行證嘅，咁我最尾咧想翻去解放南嗰邊申請香港簽注，整咗先啊嘛，咁啱過到嚟豪畔街出發。經過不遠咧，我哋入咗嚟玉帶豪呢度啊，我會喺呢度穿過去豪畔街嘅。咁啊，大概地理位置咧就位於呢個海珠中路同埋解放南路之間啦嚇。咁咧原來啊喺宋代嘅時候啊就已經有豪畔街，佢究竟點樣得名嘅咧？原來係咁嘅。咁話說咧，原來佢呢度係明朝嘅時候啊，係廣州嘅城門南城門嚟嘅。咁啊，位於呢度有個湖畔嘅，咁啊，所以咧就因此得名㗎啦。然之後當時喺宋代嘅時候咧，呢度亦都係好興旺嘅一個地方嚟㗎。咁咧去到清朝啊、民國嘅時候咧，咁啊呢度最出名嘅咧就係牛皮嘅做鞋業啊，主要係出售呢個牛皮嘅面料嘅。咁啊好出名啊，賣到全世界，賣到香港，好犀利啊！咁啊時至今日咧，嗱變成呢啲倉庫啦，同埋其實喺路口咧，我都見到有檔賣鞋嘅，不過同當時嘅歷史就應該冇乜拉楞㗎啦嚇。咁啊再嚟睇下呢條路咧，同啱先我哋去到安良里裏邊咧，呢啲就闊落啲啦，係咪？咁啊喺呢度附近咧，仲有清真寺嘅。咁然之後咧，如果我冇記錯，我當時去過沙灣古鎮咧何氏嘅祠堂咧，咁我太太何氏㗎嘛，喺上邊咧有一句細細字寫住，佢係當時何氏啊喺宋朝嘅時候咧遷到嚟嶺南啦，咁第一個落腳地就係呢度啦。咁啊至於清真寺咧，應該係清朝嘅事情嚟嘅啫。咁啊呢條路咧就唔算話好長嘅。我哋可能會往右邊轉啦，同埋呢度附近咧有一個大家都比較耳熟能詳嘅地方，就係狀元坊啦。咁至於再往前行少少，呢度咧就已經係清真寺嚟啦。咁當然我哋就梗係唔係啦嚇。因為附近咧好多佢哋回教徒嘅宗教場所嘅。譬如面前呢一個啦，或者去到連新路亦都會有啦。咁啊，當然最出名嘅就係光孝寺啦嚇，豪畔街清真寺。咁我會繼續往前行嘅，咁我行翻出去應該可以去到大新路吧嚇。等我睇下啱唔啱先。冇錯，喺應該天成路先啱嚇。喺我嘅右手邊鏡頭嘅右方平衡住嘅咧，先至係大新路。咁啊，穿過天成路嘅咧，去到亦都係豪畔街嘅。我記得以前呢度有間小學嘅，嗱就係呢度啦。而
而家咧就叫做海珠中路小學分校。咁以前會唔會叫豪畔街小學咧？我梗唔知啊嚇。今日因為係星期六，但係星期六都要翻學嘅喎。但係睇上去裏邊冇同學仔翻學喎。咁可能去晒另外一個地方上課啩？海珠中路小學嗰邊近中山六路嗰邊啦嚇。我哋繼續行，前邊呢度應該就係天成路啦。我哋會穿過去，繼續往前面嗰個方向行嘅。上邊呢度始終都係老城區啊，樹木啊夠多啦。除咗比啱先我哋去到安良里更闊落以外咧，其實建築風格亦都係相差無幾嘅啫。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反而喺呢度有棟高樓大廈啦，咁啊肯定係新起嘅啦嚇。呢度咧就係天成路，嚟到天成路，梗係車來車往啦。咁我哋就會喺呢度繼續往前行嘅，因為我最終嘅方向咧係會去到解放南路嗰個方向嘅。咁嗱，再睇下呢度啊，呢度更闊落啊，直頭停埋車都仲得㗎。咁我估可能右邊呢棟樓咧係以前都係好似呢種咁樣橫街窄巷嘅，不過起樓可能拆咗啲舊屋咁解嘅啫。呢度再睇下呢棟建築物啦，睇上去又有啲歷史咯喎。以前咧天成路啊係午市啊廣州一個大姓嘅聚居地嚟嘅嚇。咁啊至於人哋以前住邊間屋，我梗係不得而知啊。咁時至今日就變成老城區，就變成好多街坊喺度住嘅地方啦。仲有狗仔添。我終於翻出嚟大路啦，咁我會穿過大新路嗰邊過去嘅，又睇下而家大新路有冇咩新餐廳開咗啊？過到去睇下先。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海珠南路同埋大新路嘅交界處。咁喺呢度咧，亦都有間好出名嘅餐廳。不過可能而家差唔多熱天，佢應該進入做半年休半年嗰休半年啦，就係百家熟食店，食羊肉係非常之好嘅羊肉煲啊！咁至於我咧，就喺呢度往左轉。咁如果喺鏡頭呢個方向一直往前行咧，就可以過翻去一德路啦、海味街嗰個方向嘅。咁喺呢邊咧就會通往解放南路啦，即係辦證中心以前嘅出入境中心嗰個方向嘅。咁啊再嚟對面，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寫住金星樂器幾個字咧？而家就變成賣嗰啲醒獅頭啊、醒獅嗰啲用品嘅。咁啊然之後呢度咧仲有一間非常之大嘅學校啊，廣州市第3中學啦。同樣因為係老城區啊，上邊你睇下嗰啲樹木幾勁。至於對面咧就一行一行全部都係騎樓，咁啊而且咧佢係有用嗰種嘅，而話並非變成一啲旅遊景點啦嚇，有用嘅。咧始終呢度係好多批發城啊、批發市場啊各種啊，咁所以咧都係會比較多非廣府嘅美食啦嚇。譬如話對面啊又有腸粉鋪啦，前邊我記得仲有一間係食湖南菜都好似幾受歡迎、幾老字號嘅。咁嗱，到夜晚黑咧，呢條路啊就會擺滿好多貨車㗎啦。嗱，譬如話好似呢啲咁啊，佢哋要發貨嘅，咁啊發到去五湖四海各個地方都有㗎啦。咁啊有啲人喺度仲去香港添㗎喎。咁但係因為係老城區啊，所以咧道路咧特別狹窄嘅，喺度揸車咧係要好小心嘅。至於我咧冇乜嘢咧，我都要盡量少揸車入嚟。我咧攞咗車牌，仲有10零日咧就夠3年啦。平時揸車咧都係2隻手揸到實實嗰種，好鬼怕死嘅。因為我好佩服嗰啲咧單手就可以上到高速公路嗰啲人。好，我哋繼續行一片一片嘅騎樓街啦。咁啊，上邊咧仲有啲花紋啊嚇，天花嗰啲頂咧，都幾別緻喎。當然啦，有啲已經係好殘舊啦，講明係乜嘢咧？舊歷史啊！咁有得騎樓咧，就唔怕落雨啦嘛。話說呢幾日廣州應該會有狂風暴雨嘅，咁啊有騎樓底啦，咁咪唔怕咯。咁啊再嚟啊，大家睇見後邊啦，亦都係好多呢啲批發嘅鋪頭啊，嗰啲賣鞋嘅原材料啊，賣一啲五金嘅零配件各種嘅。至於我嘅右手邊前邊咧，就係廣州市第3中學啦。咁今日雖然係一個星期六，但係咧係要返學嘅星期六嚟嘅，因為調休啊各種原因啦嚇。
咁但係睇上去又似乎冇同學仔上緊課，唔係有着燈嘅，有上課嘅。嗱就係呢度啦，廣州市第3中學，越秀區其中一間喺近西關呢邊咧比較好嘅學校嚟㗎啦。咁啊學校好，面積固之然就比較大啦，係咪？嗱啲同學仔喺度上課，佢仲有足球場㗎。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就辦證中心啦。咁啊當然啦，辦證中心裏邊能唔能夠辦理我港澳通行證咧，係不得而知。我真係順便過到嚟就去試下啫。我聽收音機講好似話可以啊。咁啊再嚟仲有件事情咧，就係喺裏邊咧，我就係唔會拍攝嘅嚇。咁就做咗簽證之後咧，我可能會下個月中啦去一次香港咯，辦少少事情嘅。咁啊再嚟咧，我而家真係唔係好夠飽，可能等陣翻到去喜義路嗰度買幾個蛋撻食。除咗學校呢邊馬路咧，對面大家睇下係咪一片騎樓嘅？咁之前亦都講過啦，去到民國時期咧，就喺喜義路嘅騎樓咧，就大多數都被拆除㗎啦。咁因為一啲歷史原因啦，但係喺大新路呢度咧，亦都仲會有好多嘅。咁同樣地，去到文德路、文明路嗰邊啊，亦都會有好多零零舍舍，就係喜義路嗰度嗰啲拆咗嘅啫。咁老城區咧就有咁嘅好處啦，上邊樹木夠多，你喺面前呢幾棵仲誇張啲。對面又有騎樓啦，始終到夏天咧，天氣炎熱嘅時候咧，唔會太辛苦啊！哇，呢棵大到〜好啦，終於搞掂咗啦！我呢個去香港嘅簽注，咁咧係不得逗留超過7天嘅，咁呢個都係好正常嘅。佢可以俾你揀1年期，又或者係3個月期咁計，1年期啦嚇。咁再嚟咧，佢個使費好似平咗啊！以前我對上一次係17年去過嘅，咁以前好似係20蚊㗎，而家15蚊就搞掂啦。咁隨時行得嘅咧，簽咗就。我應該會喺東站坐車直接去到西九龍嘅，咁至於邊日出發，到時再算啦，要有時間先得。然之後即日來回嗰種咯嚇。咁廢話少講啦，到時去再講。接落嚟我哋會去買啲蛋撻食嘅，咁又係一間由細食到大嘅鋪頭㗎啦。嗱，實話實說，我又唔講大話嘅。其實我覺得佢啲蛋撻唔係幾好食嘅，可能因為覺得唔夠矜貴啩，可能真係由細食到大之類嘅各種原因啦嚇。咁但係如果你話講到情懷咧，就真係100分滿分就101分㗎啦。咁真係細個咧喺香港嘅親戚翻到嚟，我最記得我表姐嗰啲，我18歲，咁佢已經出嚟做工啦嘛。佢見哎呀你咁瘦嘅，我嗰陣仲好瘦嘅，就嚟呢度買蛋撻俾我食，好開心。就係前邊啦，名畫餅店，咁佢哋最出名係蛋撻，其他嘢都好好食嘅。我哋睇下樣樣買啲。你好，我想問一下，你好，這個有這個標誌就可以香港的支付寶支付？對。總之支付寶就是指引他來這個支付寶來支付這麼一個功能。比如說他有馬來西亞的，是吧？有其他國家的，但是他們的那個微信在我們大陸呢，它是支付不了，受限的嘛。對吧？但是支付寶它是屬於一個全球的一個支付業務，所以說我們公司呢做這個目的就是指引外國友人來通過支付寶來給錢給到商家，就這麼個意思。對。很多商家也會有人打着我們支付寶的名義來進行一個詐騙，就像前面的那幾個商家就已經有人受了詐騙，也有出現過了詐騙了10幾萬。如果是商戶看到是以打着支付寶的名義，首先要讓他出示一個什麼後台，如果他沒有出示支付寶後台的工作人員的這個工作的這個方式，那他就是肯定是詐騙的，這是第一個。第二個呢，就是如果是某某人打着支付的名義跟商家講，哎，你給我點一下這個鏈接，怎麼樣？這就是詐騙行為，這個是我們絕對公司零容忍的。對，希望呢這條視頻發到網上去，一定要給我大力的去宣揚。好，假設我支付寶它是在香港的，它的銀行卡各種的信用卡掛的都是，它這裡也能支付。對，應該可以。它都有一個，按照我們公司給我們培訓的，就是它有一個
国际什么电子的那个系统，它能通过那个走到那个支付宝的一个支付功能，它直接扫这个。只要他挂了银行卡，对，他的银行卡，对，外国的也没问题的，对，没有问题。香港、外國什麼都可以。對，明白。就這個意思。明白。實在太好啦！我哋遇上呢一個工作人員，佢解釋得好清楚啦。佢咧仲貼咗張紙啊喺上邊啊，上邊係有韓文，我見到有英文嘅。咁大概意思就話只要你哋喺佢哋認證嘅商戶裏邊係用你哋嘅銀行卡，無論係海外都好，喺邊度都好啦嚇，就可以支付得到噶啦。咁亦都再次證實過啦，有啲個人嘅帳戶係不能夠收錢嘅，但係啱先呢鋪頭係可以嘅，係經過佢嘅認證嘅。咁我嘅建議係用翻支付寶即係 Alipay。可能會好啲嚇，感覺上啫。不過始終都係嗰句，我冇辦法證實得到，因為我註冊嘅咧，我係冇國際銀行卡嘅，就係咁啦。或者你哋翻嚟試到話俾我聽咧，接落嚟我哋就去買雞仔餅啊，同埋蛋撻嘅，係喎，佢啲雞仔餅都好靚喎。不過要睇下有冇啱啱新鮮出爐啊嚇。蛋撻雞仔餅未有喎，老細，雞仔餅晏啲。我呢度有。仲有椰撻，3個蛋撻，3個椰撻，跟住要半斤雞仔餅，就係呢度啦。咁我要咗3個蛋撻，3個椰撻嘅，係啊，咁啊4蚊一個嘅，然之後再要咗半斤雞仔餅。哦，喺門口咧已經聞到好香嘅味道。嗱，老闆娘啊執緊雞仔餅啊，睇下又有紅豆酥，呢個不常見啦嚇。同埋蛋黃蓮蓉批呢個又不常見啦，咁啊仲有老公餅呢啲嘢成日見得到嘅，叉燒酥其實叉燒酥好早開始我都係喺呢度開始認識嘅，仲有呢個勁啊，蓮蓉蛋黃酥，蛋黃嚟裏邊成隻鹹蛋黃啊，正啊！我哋又買咗一盒啦，裏邊有椰撻同埋雞蛋撻嘅，睇下個盒上邊陪住你長大嘅細個時候嘅味道，勁喎！1983係嘅，蛋撻打開咗就係咁樣樣嘅，唔貴啊，4蚊雞一個咋，6424啱啱冇錯，4蚊雞一個，仲有椰撻真係不常見。咁我食過蛋撻啦嚇，仲係細個嗰種味道咯嚇，冇變過。同埋咧，佢哋好勁㗎，係有辦法令到佢長期都係熱住嘅。咁啊應該唔係好難嘅啫，我唔識啫嘛。咁啊講下交通路線咧，起義路最近嘅海珠廣場地鐵站咯嚇，行過去。喺廣賓行過去大概5分鐘到，咁就到㗎啦。嗱，好啦，今集影片咧到呢度為止啦。咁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